咗啲碗嘅就係台山生蠔加雞子，仲有豬腰。我啲雞湯全部現賣。哇，真係喎！係啊，一日可以大概可以賣到幾多份100份左右。 ？100份左右。係哇！我覺得呢個米粉真係太靚，呢個米粉真係吸飽晒雞湯嘅所有味道。Anchor 冇得拖，今日帶大家去到荔灣去食一間超級補嘅雞湯米線啦，有幾補？跟住我哋嚟啦！第一次響呢個小區呢度都可以蕩失路，就係呢一間啦。個招牌真係細到我要用放大鏡先放我睇得到。到步。你呢個係咪食雞湯米粉啊？店仔細細，但係菜式非常之多。我啲雞湯全部現賣。哇，真係喎！係啊，即係平時都係朝早一煲新鮮嘅。冇錯。哦，一日可能要煲2、3煲咁多嘅。係啲咩雞嚟㗎？你哋土雞。土雞。係。哦，煲出嚟嘅雞湯嘅香啊！ 180日嘅土雞先有咁嘅效果。呢度就係老細用嘅180日嘅土雞，用嚟製作佢哋本店嘅招牌雞湯。一日可以大概可以賣到幾多份？100份左右。100份左右。係。哇！而家真材實料之後回頭。今日點咗啲碗嘅就係台山生蠔加雞子，仲有豬腰啊！呢一碗湯大概係40零蚊左右。然之後咧，入邊啲生蠔咧係完全唔縮水，大家睇下啲雞子，每一隻都係爽爽青。事不宜遲，食佢。呢碗就係今日我哋同大家介紹嘅大滿貫雞湯米線啦。當你見到呢班大佬齊聚響一個碗上邊嘅時候，你都會哇一聲。呢個雞湯一上嚟嗰陣時，嗰種鮮味已經係撲鼻而嚟。呢隻就係大家期待嘅台山生蠔，係一啲煮完之後一啲都唔縮水，鮮甜飽滿。呢嚿就係佢嘅厚切豬腰，佢嫩滑 Q 彈之餘係一啲臊味都冇，記得點少少豉油，食落去風味更加突出。好爽，好正啊！呢個豬腰。OK。我覺得呢個米粉真係太靚，呢個米粉真係吸飽晒雞湯嘅所有味道。你嘅雞子，哇，爆漿啊！超新鮮嘅雞子，本來係一份生蠔套餐，加到一份雞子係20蚊，但係好抵，好新鮮。呢度就係佢哋厚切豬潤，店嘅用料都好用心，所有食材都好新鮮，特別係啲豬雜類、內臟類，一啲臊味都冇。呢啖生蠔連台山本地人都認證過係掂，係咪同手指公一樣咁大咧？今日2個人2碗麵65蚊，唔知大家覺得抵唔抵？呢次真冇得拖啦，下次再會。